大家好，我叫馮柏浩。今日咧我就整一個濾水器，然之後個步驟就係咁樣。之後咧就有 filter paper 同埋海綿。第一個管咧就係擺最上面嘅，底就要擺2張 filter paper，然之後倒啦。咁樣得啩？得啦。之後就上面擺呢個啦。之後就搞掂。冇剩太喺度，我知佢好細啦。之後位中 OK。手已經黑咗啦，隻手黑咗。OK，咁樣得㗎啦，拍落去，小心啲。然之後下面就係石英砂同埋2張紙，最後一個步驟。成隻手指黑晒。呢個咧係最後一個步驟。然之後就喺中間度。我最後 mix 埋一齊睇下變啲乜先。然之後。OK， 下面 OK， 做完啦，睇下，我俾你睇下之前嗰啲水啦。我隻手痛。之前有啲水係咁樣嘅，倒多啲，就住。然之後等，睇下，好乾淨。但咧過濾咗多啲嘅話咧，你就會知幾乾淨。而家我就會倒多啲，因為我希望會快啲。撐啲出嚟啲水，你睇下下面，係咪好多啊？呢度係咪好清潔啊？我呢啲水幾污糟，好污糟啊！啡啡地大嗰啲咧，好白啊。OK， 你睇下，係慢慢咁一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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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係咧我倒咗多啲水，滴快好多啊！你睇下面滴2滴啊！feel 得越嚟越多啦。呢啲咧其實係水滴嚟嘅，你應該睇唔到水滴，滴滴滴，少少。OK， 而家咧啲水變咗橙汁啊！橙汁或者檸檬茶，我就打開佢，然之後倒喺呢個杯度，再過濾多一條。俾多次機會佢。俾多次機會啊！然之後就等。哇！睇下幾橙。喂，好清喎！應該係下面整到好橙啊！
冇咗下面應該會清啲。第一層已經過咗，過啦。你睇下幾清，你睇下幾污糟呢個位，你睇下一滴滴係咪清翻啲啊？係咪越嚟越清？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呢次就係實驗成功。